放暑假啦，我哋又嚟珠海玩咗2日1夜，今次嘅旅程真係好開心啊！我哋又住返依家我好中意嘅酒店，我已經係第3次嚟啦。我哋一入嚟就覺得好熟悉，今次做一個全新主題嘅親子房，識咗新朋友小楊美亞，仲有介進律阿同小胡偉盧卡，佢哋都好得意啊！有一本超大書，入邊就係迷宮，仲可以喺度浴缸度沖涼添。唔打緊出發，幾分鐘就到咗城市陽台，會有沙灘喺度玩，好開心。媽咪話睇海好治愈，不過我唔知治愈係咩意思。玩咗一陣，我哋就可以有約會，呢個好玩嘅地方。不過媽咪就係帶我嚟呢一度，因為呢度睇書、打機、捉棋都係唔使錢嘅。反正就係天黑我哋先出嚟，都冇時間睇夜景，就急嘅咁先跑去珠海大劇院睇咗一場好精彩嘅演出。出嚟就天都黑晒啦，返酒店就可以瞓覺啦。第2日食咗一個好豐富嘅自助早餐，我比較中意熱辣辣嘅中式早餐，你嘅呢？跟住就去咗游水，天氣咁熱，玩水最開心。睇下我係唔係都游得幾好呢？而呢個時間，婆婆就去咗2樓嘅 SPA 中心去咗按摩。最後佢房之前，我仲喺兒童娛樂區嗰度玩沙手，呢2日真係玩得好開心，我好中意珠海呀！